佢最中意玩水嘅龍頭，開到最大最大，啲水嘩啦咁樣，真係好好玩啊！你知唔知有好多偏遠嘅地方，好多人都冇乾淨嘅水飲㗎？點會啫？一開水龍頭就有好多乾淨嘅水用啦。原來包包又唔記得閂水龍頭啦，滴水嘅聲啊！但係包包見到水龍頭滴緊嘅水，竟然唔係透明嘅，而係一個藍色發緊光嘅小水滴啊！佢覺得好好奇，所以佢行咗去掂一掂嗰滴小水滴。呢個時候，水龍頭竟然形成咗一個藍色嘅水龍捲風啊，將佢同埋佢好中意嘅小黃鴨一齊捲咗入去。包包覺得自己好似喺水入面轉啊轉，轉啊轉。當佢擘大眼，周圍一切嘢都變晒啦。咦，你蕩失路啊？點解你企喺度唔知做緊咩咁嘅？阿同包包講，每日都要去好遠嘅地方攞水嘅。唔係一扭開個水龍頭就會有水噶啦咩？點解仲要去咁遠嘅地方攞水嘅？好小心咁將啲水過濾，然之後倒入去個水罐入面。包包見到啲水咁黃，忍唔住細細聲講：呢啲水飲得嘅咩？咁污糟！嘅屋企啦，呢度好簡陋噶，去裝住啲水，跟住每一次用水都要好小心咁量住，用咗幾多水去煮飯，幾多水去飲。去到中午，太陽越嚟越熱，包包好口渴啊，佢個嘴乾到就嚟裂啦。包包從來都未試過咁想飲水噶。見到包包好口渴，好似好辛苦咁嘅樣，佢就將佢自己個杯淺黃色嘅水分咗啲俾包包飲。媽，包包今次一啲都唔嫌棄杯水好似好污糟咁啦，佢飲晒啲水，但係唔小心跣一跣腳，踢瀉咗今朝好辛苦搬翻嚟嘅水罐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係有心噶。夜晚包包因為覺得好內疚而瞓唔着啊，佢忍唔住偷偷地喺度喊。你講得啱啊，水真係好珍貴噶，好多人都冇乾淨嘅水飲，佢哋仲需要行好遠好遠嘅路，流好多汗水先可以換到一罐水。天都未光晒，包包就見到喺草叢邊度好熟手咁喺度收集啲露水啊！包包即刻走出嚟同講：等我幫你手啦，多個人就可以收集多啲水珠，我亦都可以補償翻你。我尋日倒瀉咗你屋企嘅水啊！包包好努力咁幫收集每一滴水珠，佢好珍惜每一滴水啊，因為佢知道啲水對屋企嚟講都係好重要。藍色嘅小水滴又出現咗啊，仲發出咗好溫暖嘅光芒啊！一定係因為包包終於學識咗珍惜用水啊！係時候要翻屋企啦，佢攬住好唔捨得因為佢哋係好朋友。包包，我都會記得你噶，但係你記得要珍惜用水，千祈唔好浪費水啦。包包即刻應承我知道啦，我一定會珍惜用水噶，我應承你。包包眨一眨眼，佢發現又翻咗去自己屋企啦，佢仲喺個洗手間入面。咦，個水龍頭仲係滴緊水啊！佢即刻衝過去，閂翻實個水龍頭。就連洗完菜嘅水，佢都唔會浪費噶，佢會收集咗佢用嚟淋花。包包而家簡直係珍惜用水小先鋒，佢成日都提醒啲同學仔要珍惜用水，千祈唔好浪費水啊！老師都好欣賞佢，送咗個獎牌俾佢。包包為咗紀念同呢段珍貴嘅友誼，佢就畫咗幅畫紀念佢哋兩個一齊珍惜用水嘅日子。如果你中意呢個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最新嘅資訊。你都想為你嘅小朋友訂咗一個真正屬於佢嘅故事，透過IG 與我聯絡，等123老師教你知。